冇出攤啊！今日咁嘅天氣點出攤啊？好大雨啊！咁大雨點出攤啊？水浸街啦呢邊都點出攤？嗱，睇到嘛？出邊都水浸街啦。係啊，好凍，我都未出過門口啦。琴晚落雨落到而家。啊！琴晚落雨落到而家個 HA 幾條八？2、4、6條八係咪啊？早晨喎，歡迎大家食谷種係正常噶咯。3月份、4月份、5月份，6月份應該會好啲。最主要都係3月份、4月份啊，落得雨落得犀利啊！真係落雨落得犀利喎。阿妹妹啊，瞓醒就出嚟傾傾偈咯，係嘛？食先。你又唔使開工，係咪啊？跟住大浪出去啊嘛，跟住大浪，佢得閒就可以帶你出去玩啊嘛，係嘛？咩8號冇電啊？啊102早晨啊102，你話我唔開檔又喺度吹水係咪啊？幫你哋拉線好唔好啊？冇話吹水啦，幫你哋拉線啊，拉紅線啊，好啊！司徒早晨啊，早晨啊，好唔好啊？笑咩東東啫？上來邊度啊？阿6條8，你叫我上來邊度？啊？你係邊度人啊？6條8，大陸唔帶你出去，你跟住佢出去嘛？你有幾多個男人鍾意帶女人出去啊？啊，除非你係佢嘅邊個啫？好少男人話帶老婆出去個。啊，男人係帶2+1出去，唔會帶老婆出去。你以為啊？啊，咁多年你仲唔知道啊？係嘛？你係陽光㗎？乜嘢102乜嘢啊？晨早講呢句話做咩啊？102，哇！你都幾了解我個102，你係陽江人啊？HA 喺陽江喺陽江做咩㗎？做咩大生意啊？你想識咩朋友仔啊？啊6條8係嘛？哎呀，咁啊肯定㗎。乜嘢東東？帶你去揾羅定妹子係咪啊？你係幾零後啊？阿司徒，阿6條8你又幾零後啊？你話俾我聽你幾零後先，等我睇下直播間係80後多，仲係70後多，仲係90後多先。曾成佬會帶我出去，諗你都唔使諗。我帶佢出去差唔多，啱啱正講咗，有幾多個男人會帶老婆出去㗎嚇？男人係帶2+1出去，唔會帶老婆出去。咁後生㗎你？啊6條8咁後生㗎？90後都仲後生嚟啊！你21後啊？你講嘢啊，司徒，我唔係好信喎。啊！我唔係好信喎，阿西關人家你帶我出去係嘛？咁你過來咯，過來帶你出去。你哋幫我着個燈牌得唔得啊？我啱啱上線都未有2分鐘。你係咪真係91後啊？6條8，91年真係幾多歲啊？你今年18歲？你咁細個㗎咋？啊？你同我講你21後，邊個會唔會食窮人家？邊個講？係啊，我而家咪幫你拉紅線咯，好唔好啊？102，可惜你又冇係單身狗啦，102，你係單身狗，我先搞掂你。讀緊書㗎，點解你今日仲唔使返學咩？
今日係星期五啫嘛，今日禮拜五啫喎。呢度啊，呢度幫我點個關注，着個燈牌啦。早晨啊，麥先生，早晨啊。放假啊？有咩假放啊？今日禮拜五，你同我講放假，司徒你吹水嘛？你係零幾後啊？18歲。07年啊？你係咪07年啊，司徒？西關人家，你西關啊大把屋租收啦。失業咪失業咯，係嘛？有屋租收就係噶啦，西關人家，你話係咪？唔係好信喎，司徒，你話你仲讀緊書，你今日逃學啊？阿大姐，早晨啊，大姐，早晨啊，阿6條8，堅定嚟啊，堅定留啊嚇，6條8。今日係幾多號啊？哦，7號，3月7號男人節咩？有男人節嘅咩？廣西啊，你又冇係單身狗又冇所謂啊，係咪？讀緊大學，喺邊度讀大學啊？司徒，早晨啊，大姐。聽日300婦女節，早晨，各位。武漢讀大學，你係邊度人啊，司徒？你係邊度人先？你喺武漢嗰度讀啊？單身狗啊？單身咗幾多年咯？單身咗幾多年啦？你冇呃阿姐姐先得㗎，日日你都話單身狗。返到屋企你就冇係單身噶咯，早晨啊，黃記，早晨啊，司徒你係羅定噶？你係羅定邊鬼度噶？3年啦，咁啊肯定有實際行動噶，嗰啲閪佬都冇夠膽連上來傾偈個，最少我都想知道佢何方神聖啊？係咪？洗衫褲嘅聲音咯，咩聲音啊？你想有咩聲音啊？啊？呢度啊，未着燈牌嘅，幫我點個燈牌。我冇係姣姣輕輕喎，我係講堅嘢嘅喎。問題你哋嗰啲閪佬，係啊，問題你哋啲閪佬又唔夠膽出聲㗎，交朋友你哋都唔夠膽出聲。係啊，落好大雨喎，418，狂風暴雨，水浸街。早晨啊，開心。係啊，早晨啊，唔好講話做媒，講話交朋友得唔得？啊，講話吹水交朋友得唔得？你啊真係，都話洗衫褲咯，仲有2分鐘。啊，聽埋2分鐘。聽埋2分鐘個聲音就冇啦。閪佬百無禁忌啊！你啲咩人㗎？乜嘢思想㗎你？係嘛？百無禁忌啊！而家咩年代啦？你咁後生，我點整翻件俾你啊，司徒？你翻羅定都大把啦。你係羅定邊個鎮個？冇講話拉紅線。上嚟吹吹水傾傾偈啦，等我睇睇你係何方神聖先講，又唔夠膽出鏡。102，你上嚟啊！你上嚟傾傾偈，我度好卡咩？我話102啊，我冇係話你喎。我知道你係金雞，係啊，個個都係叻人。一個比一個犀利，仲卡唔卡啊？仲卡唔卡啊？唔卡啦係嘛？我問你係羅定邊度人啊？阿司徒，羅定有姓司徒嘅咩？羅定好似冇姓司徒嘅喎。
你上嚟傾傾偈先啦，哥哥。啊，我知道你係開心啊，你上嚟同我傾傾偈先，好嘛？同你吹吹水先。網絡仲卡唔卡啊？阿黃記，你成日都話我網絡卡，咁啊肯定冷噶啦，呢兩日都冷啊，冷到阿媽都唔認得啊，冷都冇辦法啊。落好大雨啊！你睇到嘛？我呢邊落好大雨噶。如果唔係落雨嘅話，我都出去玩啦。你話係咪咯？羅定邊度？羅定咪羅定咯。羅定就係雲浮嗰度咯，雲浮就羅定嗰度咯。你話羅定邊度啊？係嘛？嗱，聽唔到喳喳聲音啦，洗好衫褲啦。問你哋係幾零後啊？70後就係90後多啊，就係80後多啊。叫你哋上嚟吹吹水，你哋又唔夠膽上嚟。阿102，你又唔帶個頭上嚟吹吹水，成日都叫我返去揾一個羅定嘅呼拿俾你。你咁冇膽啊！我點揾啊？你叫我點揾？快啲幫我着燈牌啊！黃記呢度啊，幫我點個燈牌。我上線都未有幾分鐘嘞。朱文，麒麟早晨啊，麒麟。知嘛？幫我着個燈牌，做數據咁先得㗎。知嘛？多謝晒，多謝晒你哋。我問你，你咪話你羅定嘅咩？你係羅定嘅咧，就羅定邊度你又唔講？我嘅印象中，羅定係冇聖司徒嘅喎，有求必應係咪啊？羅定有聖司徒嘅咩？江門嗰邊先有聖司徒㗎，多啊嗰邊。你話係咪？咁我梗係呼啦㗎，你話我係咪呼啦？你嗰班人才啊，你啊真係搞笑咯！唔知道你係何方神聖啊？有求必應。你冇同我講你係廣西嘅喎，何方神聖？有求必應。我種呢度啊，種爛嗰啲字㗎，你攞啲擺㗎，冇種喎嗰度。唔知道啊，仲話同我講唔知道。唔種啊！咁又唔清楚喎，係咪你啊？阿親滿人家係咪你屋企啊？係咪你屋企有嗰個姓？阿老細，你唔係話你18歲咩？你18歲呢個大把同學，你仲想揾咩靚妹仔啫？啊？你話你18歲個？你大把同學啦，可以啊，阿開心可以啊，咁你個正哥妹點算啊？啊，訂煲未啊？你同個正哥妹訂煲咧，我就可以幫你整翻件噶，唔好話70歲啊，60歲，60歲都得啦，50歲又大把。係嘛？乜嘢冇有識人啊？有求必應。咁好個掣啊！同佢真係側邊嗰度啊，側邊嗰度放貨嗰度玩啊！揾個羅定㗎，正果個好開心，正果啊！正果佢一個都唔覺意徵收啊，真係唔使奮鬥㗎啦。係啊，一個唔覺意就真係噶，唔使你奮鬥啊，係嘛？早晨啊，金山隨緣，早晨啊。司徒江門嗰邊就大把，羅定咧就冇咩羅定嘅姓司徒嘅，好少。我印象中啊，真係未聽過。司徒咧就在江門嗰邊，我好多朋友都係姓司徒。開平啊！知嘛？再開棚啊！正果雲吞，我哋羅定雲吞仲好食啊！正果雲吞，
你翻咗嚟未啊？開心，你蔡清遠翻咗嚟未？係啊，拖紅線過我，阿司徒，你係細個頭啦，點同你拖啊？咁細個點同你拖？而家9點鐘啦，你哋幫我着個燈牌得唔得？呢度啊，呢度幫我着個燈牌啊！9點啦，直播間搶流量嘅時候啊！如果你唔識着燈牌咧，就一人掉一個心心，得唔得啊？一人幫我掉一個心心啊！早晨啊，梅花姐，我個女咪讀書咯。你以為我個女好似你咁樣逃學啊？啊！你喺花都邊度啊？啊，哥哥，阿開心，你喺邊度啊？走去花都邊度咯？啊？你走去嗰度玩係咪啊？好個仔啦！打錯字係咪啊？好大雨，阿梅花姐今日好大雨，狂風暴雨。羅定有冇落雨啊？探步啊！你走去探步做乜 Q？啊！我琴日本身咧我就去山東擺檔㗎，去花都山東㗎。咁大雨我都唔夠膽出門，水浸咯，增城呢邊都停落嚟做咩啊？有求必應。你嗰啲咁嘅思想仲係6、70年代嗰啲思想咩同樣式，你啊真係開玩笑。嚟，你睇下我呢個，你睇下我呢個幾調皮，帶出嚟咯。係咧。係啊，羅定落細雨，我呢度都水浸街咯。琴晚落到而家，早上嗰陣時好彩冇落，早上係落細雨，知嘛？休息係咪啊？你哋個個都休息係咪啊？咩雨水啊？有求必應。咩東東？而家9點鐘啊！你哋可唔可以幫我點個燈牌啊？各位靚仔，各位包租公包租婆，落雨都出去買餸啊！嗱，我過年講時講啦，我過年喺羅定攞咗嗰啲雞肉都仲有啦，嗰啲雞內臟啊，嗰啲雞腎嗰啲我仲有啊，冇落雨，有落細雨，而家仲有嘅，我都唔想出去買餸，放喺冰箱嗰度等住，唔係話唔食，冇時間食，有時出去食快餐，出邊食，有時候，知嘛？知不知道啊？想唔想來傾傾偈啊？你哋？阿開心，你走咗去探步做咩啊？開心，雞蛋都有，雞蛋可以放得好耐㗎。我每一次返去羅定，我媽嗰啲雞蛋啊、鴨蛋啊，我都攞好多返嚟㗎，好冇？我都攞好多返嚟㗎。邊度食得到咁多啫？你啊真係，你以為大把嗰啲雞嗰啲內臟啊、雞腎啊、嗰啲雞腸嗰啲我都未食到，雞髀嗰啲我都仲有啊，係咪啊？上嚟傾傾偈嘛？有冇人上嚟傾傾偈啊？探步揾老婆，你老婆走去探步腎虛啊？係嘛？你揾我啊！阿開心，我幫你搭線啊嘛，係嘛？我做你嘅大冚姐嘛，使乜走到去探步咁遠？你啊真係，你哋幫我點點讚讚啦，咁樣啊，得閒就幫我點點讚讚，喐下手指頭點點讚讚，
呢度啊，唔識着燈牌咧，就一人幫我調一個心心組做數據，知唔知道啊？知不知道？落雨啊，落雨啊！增城仲狂風暴雨啊！你睇到我冇出街，你就知道噶啦。有排休息啊，今次啊真係有排休息喎，難搞喎。阿開心叫你上嚟傾傾偈，你又怕講乜嘢啊？你又要走到去花都咁遠，係咪啊？你心理人啊，開心係你嘅心理人啊，係嘛？琴日晏晝我唔得閒啊，瞓過頭啊！阿小雪，係咪你點上嚟啊？小雪，講講你個故事啦，上嚟啊，好唔好啊？小雪，琴日同個二胎瞓覺，瞓過頭啊！真係起床嗰陣時咧，就已經係到晚黑咯。掉頭，快掉頭，快掉頭！我個調皮狗出咗嚟啦，我個調皮狗。嗱，俾你嚟睇下，着住一身衫啊，係嘛？嚟！快出去行街街，快去！好耐冇搞。買咗咩特產翻嚟啊？開心。嗱，你走去探鋪買咗咩特產啊？嗱，真係羨慕你喎，真係羨慕你喎，開心可以度度都去。啊，我哋度度去咧就唔得掂啊，要開工㗎。我哋唔開工又唔得啊！廣東追夢人係咪啊？我就咧撳嗰個，你哋又叫我揾呼乸，叫我幫你揾呼乸，又唔夠膽上線，唉，真係服啊你哋！咁點得㗎？係咪？你又唔夠膽出聲，又唔夠膽上鏡，點幫你揾啊？你話係咪咯？想食炭盆芋頭啊？6號嗰日你去啊嘛？6號啊，369先有得賣㗎。你今日7號點買啊？就坐上去啦嗱。又過做嚇？都冇得講話過唔過做㗎，開心。我覺得就冇得講話過做嘅。你都好食㗎，好多芋頭個炭盆，因為我喺嗰度擺檔，我知道啊。係啊，喺嗰度擺檔，我知道啊。嗱，你哋唔上嚟同我吹吹水係咪？撳嗰個掣。唔上嚟同我傾傾偈就算數啦。撳嗰個掣啊！撳嗰個掣，撳嗰個掣。你個正哥妹有冇去啊？撳嗰個掣咧。正哥妹有冇去啊？嗱，快撳啦，撳咧，撳嗰個掣先行㗎。開心。撳啦。問你哋，冇轉行啊，開心。兩個都係開心，開心快樂。咁你又冇係單身狗，你係單身狗，我幫你拉線喎。撳嗰個掣。邊度有轉行啫？冇轉行嘅喎。早晨啊，寶貝，好大雨喎。撳嗰個掣。大風大雨啊！啊，好大風大雨啊！狂風暴雨水浸街啊！我都唔知休息到幾時先算啊，都唔知休息到幾耐啦。多謝晒啦，寶貝，生意興隆啊！生意興隆，財源滾滾。阿玫瑰，早晨啊，玫瑰，
真唔知道幾時先可以開工喎，咁嘅款。知冇知啦？你哋唔上線同我傾偈咧，我就賣我個貨啦。你哋個個都咁怕醜㗎，我都唔明白你啲人。有咩得咁好怕啦？又叫我幫你哋揾，又叫我幫你哋揾夫乸，隻都叫我幫你揾，冇一個認真㗎，咁點得㗎？個個都樓價山來㗎，冇一個認真㗎，冇湯雞喎。開心快樂邊有雞湯啊？你又冇捉來，你捉來就有雞湯咯。你冇捉來點有雞湯？係啊，我喺屋企啊。大刺個玫瑰就係喺屋企咯。除咗喺屋企，我仲去得邊度啦？風大雨大，落雨濕濕。出邊好大雨啊！我唔想出去啊，又凍。買餸我都唔想去喎。真係啊，買餸都唔想去啊，係嘛？頭暈啊！你話係咪咯？你哋嗰邊有冇落雨啫？有冇落雨啊？你哋嗰邊？睇下先。想買我屋企嘅土雞啊！我屋企邊有土雞啊？開心快樂冇土雞喎，我屋企邊有土雞啫？冇啊！開心快樂冇土雞啊！知唔知道啊？返到去羅定就有咯。喺增城呢邊度有嘅啫，增城係冇嘅。我覺得屋企個網絡好差啊，唔知點解啊。我而家養咗好多雞，冇雞啊？邊係養咗好多雞啫？食得嗰啲早就落咗肚啦，知嘛？呢個你哋有冇用過啊？呢個擦得好乾淨㗎喎，呢個擦鞋㗎，唔濕鞋㗎。呢個擦鞋係唔濕鞋㗎嚇，擦得好乾淨個，噴上去就可以擦㗎啦，知嘛？呢隻啊，呢個係6件套，19蚊9，6件套嚟㗎。我擦俾你哋睇，好好用㗎呢個。真係好好用㗎，嗱咁樣噴上去，你睇我呢對鞋幾邋遢，睇到嘛？我呢對鞋好邋遢嘅，我啲鞋仔，嗱我個二胎好奇怪㗎喎，佢就係着呢對鞋就着呢對鞋，佢其他鞋佢唔着㗎喎。我買咗好多鞋俾佢，佢就係中意着呢對鞋㗎喎，日日都着㗎啦。嗱鞋咧用水洗就好容易爛嘅。你用呢啲擦，用呢啲啊，呢啲係光擦㗎，光擦乾洗，擦得好乾淨，佢唔會濕鞋㗎，你知嘛？擦俾你哋睇下，你哋望住咁邋遢嘅鞋仔，睇下嘛？皮啊，真皮、假皮、牛皮啊，嗰啲布嘅佢都可以擦㗎，睇下嘛？就係咁樣噴上去，一針可以擦。一針可以擦40-50對鞋個，擦之前咧就咁樣熬佢啊，真係擦得好白淨。你擦完之後咧，佢個鞋咧佢係可以，點會唔可以啊？你睇下我擦俾你睇，真係同新嘅一樣㗎。你咁樣擦咗，擦咗嗰啲鞋同新嘅一樣㗎喎，冇講假㗎喎。嗱。
咁樣睇得清楚嘛？一陣間你睇到我拆俾你睇，你就知道噶啦，冇講假噶，知道嘛？嗱，光洗噶，呢個係光擦噶吓，光擦嘅。我哋屋企都係用呢隻哦，呢個係擦鞋噶嘛。真皮、假皮、牛皮都可以擦，方便啊！嗱，你擦咗同埋唔擦係差好遠噶，你知嘛？佢擦完之後咧，佢入邊係唔濕噶喎，知嘛？佢係唔會濕噶。細路哥嗰啲鞋好邋遢噶，你幫佢擦完，一着到佢，一等佢着嗰陣時咧，佢又去玩沙，又去玩泥。細路哥個鞋比大人嘅鞋邋遢好多。嗱，好快就幫你擦到乾乾淨淨嘅，呢度仲有少少。嗱，睇到嘛？擦完之後攞條布抹一抹佢，乾乾淨淨粒粒靚，入邊係唔會濕嘅喎，知嘛？入邊係唔會濕嘅。嗱，睇到未？係咪新嘅一樣？呢個拆咗㗎，呢個未拆過，睇嘛？係嘛？細路仔鞋呢啲係網面嗰啲布嚟嘅。嗱，拆咗同埋未拆嘅差幾遠？你話係咪啊？19蚊搞，有2針，有2個鞋擦啊！呢個係神奇泡泡嚟㗎，又可以拆嗰啲皮沙發啊，真皮、假皮、牛皮啊，佢都可以擦㗎呢隻。佢唔會光擦啊，知唔知呢個係光擦個？呢個係光擦，你擦完之後咧，係咁樣俾條布、俾條毛巾佢抹一抹就可以㗎啦。佢2針呢個噴嘅，2針擦鞋㗎，2針擦鞋嘅，同埋2針嘅鞋擦，2針擦鞋嘅兩支呢啲咁嘅擦。2支呢啲咁嘅擦，仲有2條毛巾，6件套先19蚊搞。呢個好用啊！呢個一針就可以擦到有40-50對鞋，大細40-50對鞋，用咗好耐噶啦。我呢針嘢可以講話舊年用到而家噶咯。嗱，擦完咗之後就咁樣，新嘅一樣。你出門嗰陣時噴一噴佢，擦一擦佢。乾淨衛生又好睇，唔使話下下都用水洗，用水洗咗呢，嗰啲鞋好快爛噶。講真啦，我屋企個鞋我從來都未試過用水洗嘅，真嘅。包括我未做主播嗰陣時呢，我都未試過話用水洗鞋嘅。用水洗鞋啊，你就算幾嚿水嘅鞋啊，佢都好容易爛個，真係好容易爛個。你用水洗。嗱，睇到未？呢個係擦咗㗎，呢個係未擦。你求其咁樣噴上去，擦兩擦佢，佢就好乾淨㗎咯。嗱，同打咗蠟係一樣㗎，係嘛？發晒光㗎。你最簡單睇呢啲鞋仔，你就知道，係咪啊？呢啲咁嘅鞋踭啊，我俾你睇下呢對鞋個區別，你就知道啦。呢個係咪好似新嘅一樣啊？呢邊就未擦過。係咪啊？你哋收到嗰陣時咧，就咁樣熬佢啊！嗰啲係泡泡嚟噶嘛，熬佢就可以攞嚟咁樣噴。你噴入邊係唔濕噶嚇，你冇使擔憂佢係濕，佢係唔會濕個。嗱，噴咗就咁樣，佢係唔會濕噶。嗱，你就咁樣攞嚟擦嗰啲鞋仔啊、皮鞋啊、球鞋啊、板鞋啊、小白鞋啊，佢都可以擦。嗱，你用呢個輕輕鬆鬆幫你搞掂啊！特別係趕時間出門嗰啲啊，趕時間出門啊，你係用水抹，你係抹唔到㗎呢啲鞋，你要用呢啲啊光洗劑，呢個係泡泡光洗劑。呢個好用啊，真係好用啊！有好多人佢唔知嘅，你用過咧你就滿意噶啦。
19.9佢係2針嗱。係啊，19.9佢係有2針嘅嚇。我拆完俾你哋睇睇個效果，你就知道啦。因為我屋企嗰啲 BB 嗰啲鞋好邋遢過我個二胎嘅鞋。嗱，拆完咗。你如果係用水洗嗰啲鞋啊，兩三下就變形啦。呢啲就係咁樣乾洗乾擦，佢唔會濕噶，入邊佢都唔會濕噶嚇。嗱，你睇我呢對鞋仔，嗱，睇到嘛？係咪新嘅一樣啊？冇講假個，你19.9啊抵到爛喎，300折咧佢係有優惠嘅。呢個300婦女節係有優惠，6件套佢先係19.9啊，19.9佢有2針咯。呢個係神奇泡泡啊，19.9佢有2針，睇到嘛？係咪擦得好白淨？真係好似新嘅一樣噶啦，係嘛？好似打咗蠟咁樣啊！睇到未啊？嗱，呢個就係神奇泡泡。擦完之後你可以即刻着住出門，佢入邊係唔濕噶，佢呢啲係泡泡嚟噶，乾洗乾擦噶，知嘛？呢個係乾洗乾擦，佢送2個鞋刷，2針呢啲嘢啊！你收到咧就係2針呢啲嘢，收到咧就係2針呢啲嘢，2個鞋刷啊，2個鞋刷，2條毛巾，知嘛？好抵，19.9佢係6件套。你睇下我個鞋仔。早晨啊，各位。我唔係開鞋店，我係賣呢個神奇泡泡。又落雨咯喎，2號賣呢個神奇泡泡，因為我知道好用啊，呢個好好用啊，呢個。嗱，你哋都睇到我擦噶啦，冇講假噶喎，多謝晒啊2號。擦得新嘅一樣噶，好似打咗蠟咁樣噶，睇嘛？你哋啱先都睇到我個鞋仔噶啦，呢個咧就係皮嚟噶，呢對鞋仔係皮嚟噶，前邊咧就有嗰啲網布，有網布，睇到嘛？係咪新嘅鞋仔啊？如果你係用水洗啊，你幾嚿水嘅鞋啊，你都會變廢喎，會變形個。用水洗嗰啲鞋真係會變形個。我從來都未試過用水洗鞋嘅，我就係用呢啲泡泡洗。你啊，梗係好啦，我唔好啦，我開唔到檔啊，2號，我開唔到檔，我頭痛啊。嗱，係咪新嘅一樣？我拆一對布鞋俾你哋睇下。嗱，呢對咧就係皮嘅嚇，呢對係皮嘅，拆完啦，新嘅一樣嘅呢對。嗱，呢對係布嘅布鞋仔，睇到嘛？布鞋仔啊！你哋望住有幾邋遢嘅，你而家望住有幾邋遢，我擦完俾你哋對比下，你就知道噶啦。神奇泡泡佢真係好神奇噶，你擦嗰啲沙發啊，你噴上去，噴上去咧，你用條毛巾抹嗰啲沙發，佢好乾淨，好粒粒靚嘅。同埋私家車嗰啲咁嘅皮啊，私家車嗰啲坐墊啊，嗰啲坐椅啊，佢都擦得好乾淨噶嚇。呢個你又放心喎。嗱，我擦呢個布鞋俾你哋睇下，噴呢個布鞋，呢個係布鞋嘅。你收到嗰陣時咧，你熬佢啊，嗱，熬咧佢係泡沫，乾洗乾擦，佢入邊係唔會濕，知嘛？入邊係唔會濕嘅。我擦完之後俾你哋對比下，你就知道啦。嗱，呢個係布㗎吓，係喎。早晨啊，麒麟。嗱，我而家擦呢對係布鞋，呢個神奇泡泡，我喺出邊有擺個攤賣過㗎，啊，有喺出邊擺個攤賣過㗎。冇錯啊，紅蝴蝶。特別係你哋臨出門嗰啲啊，急住出門嗰啲啊，知嘛？
你急住出門呢，你要急住着鞋，你噴上去擦兩擦，佢好乾淨好白淨，真係好乾淨好白淨。嗱，我俾你哋對比下，你就知道噶啦。呢對鞋係布嘅嚇，呢對係布嘅，睇得嘛？係咪睇得好大個區別啊？真係好大個區別嘅喎。19蚊9係6件套，呢個非常之好用，真係好用，睇得嘛？佢入邊又唔會濕，你擦完之後咧，佢入邊係唔濕㗎嚇。嗱，即刻可以着，即刻可以出門。嗱，佢又唔會話好似用水洗咁樣，用水洗嘅鞋咧佢會變形㗎。呢個係未擦，睇得未？係咪好邋遢？嗱，我擦嗰啲都係鞋仔，擦俾你睇，鞋仔係好邋遢個，睇嘛？係咪新嘅一樣？係嘛？6件套呢隻，擦嗰啲小白鞋啊，仲擦得粒粒靚啊！皮鞋呢個係 BB 鞋，呢對係布鞋嚟噶嘛，布嘅 BB 鞋啊嘛。皮鞋、小白鞋、真皮、假皮、牛皮、皮沙發啊，嗰啲都可以擦，可以噶，真係唔會呃你噶。最簡單你就睇我個 BB 鞋啊，你知道嘛？有賣百潔布啊，做咩冇賣百潔布啊？喺小黃車呢度啊嘛，喺小黃車，知嘛？嗱，呢個係唔會令你失望噶。我同你講，我喺線下擺個攤出去賣過嘅，我喺線下出去擺個攤賣過嘅。嗱，你係急住出門咧，你噴上去1分鐘你都唔使。講真啦，你嗰啲大人嗰啲鞋啊，你着住嚟擦佢仲好擦，你信唔信啊？着住嚟擦仲好擦嘅喎，冇講假嘅喎我。佢係有危險，你收到嗰陣時咧，你攞你個鞋嚟噴一噴，擦一擦，你就知道我有冇講大話呃你嘅咯。咁你又放心喎，你冇使擔憂喎。6件套，2針，咁樣就2針。1針你可以噴得幾十對鞋啦，大細嘅鞋有幾十對鞋。呢度2針，2條毛巾，2個鞋刷，一個大嘅鞋刷，一個細嘅鞋刷，就係6件套。呢個抵到爛啊！呢個真係抵到爛嘅，冇講假嘅喎。係啊，呢啲講假就冇用啦，係咪？呃咗呢一次，你下次見到我仲唔掉頭走啊？你話係咪啊？百潔布都喺小黃車，你哋需要就去拍。小白鞋係最邋遢個，你哋係中意着小白鞋嘅咧，你就拍呢個翻去用。用之前咧，你就記得熬佢啊！你咁樣熬佢啊，知道嘛？熬佢，因為你熬佢入邊係嗰啲泡泡嚟噶嘛。擦完之後即刻可以出門，知嘛？佢係唔會濕入邊噶，唔會濕入邊噶。如果你嗰啲鞋啊用水洗，你就算成1000蚊嘅鞋啊，洗一次你都會變形，冇講話洗2次。你哋有冇發覺嗰啲鞋洗咗之後咧會變形啊？哪怕你幾貴個鞋都好，洗咗就會變形嘅。呢啲係光擦嘅，光洗光擦嘅。我擦埋呢隻俾你睇，擦埋呢隻鞋俾你睇。唔好喺度搞震哈，唔好去喎。快翻下去。你爸爸咧唔好搞哈，唔攞嗰個鞋。早晨啊，單身個妹妹。早晨，嗱呢隻，我擦埋呢個鞋俾你哋睇下。嗱，單身妹妹，你幾零後㗎？你單身啊，妹妹？阿姐姐直播間有好多單身個哥哥喎，冇放喺嗰度跌㗎，俾媽媽，係咪啊？話俾阿姐姐聽，係咪真係單身妹妹啊？嗱，過嚟。弊家伙，我呢個2胎出咗女，嚟翻嚟，你過嚟嗱，我有嘢食，翻嚟。埋去坐車，翻啦好冇？
大爺，大爺，你同佢啦，快啲出嚟同佢。係單身。